係感謝主。我頭先敬拜嘅時候咧，我見到有啲人咧，即係心裏邊好重擔，即係唱歌嘅時候咧都即係見佢長進。咁我諗起咧，真係15年前咧，真係個弟兄講得啱。15年前咧，我喺即係又係嚟一個咁嘅餐會。咁我唔知大家點解今日會嚟食飯？15年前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去食飯。咁有一個弟兄請我去食飯嘅時候，我話好啊，咁咪去啦。咁 exactly 咧就係頭先咁樣。當時咧我又出嚟唱歌喎，因為我好中意唱歌嘅。我話咦啲人唱得咁開心，我一齊唱。雖然我唔知咩嚟嘅，咁我又唱。唱完之後咧有一種感動，我唔知大家而家有冇感動。我嗰日唱完歌之後，我好開心，好開心。開心到咩程度咧？嗰晚瞓唔着覺。咁我就做咗我人生第一次嘅祈禱，我唔知咩叫祈禱。咁我嗰日就同一個叫做耶穌佬耶穌，今晚咧聽咗好多耶穌，我唔知你邊位，我實在好開心。我見到好多人信耶穌咧，係幾時信？幾時啲人需要信耶穌咧？我見到好多人信耶穌咧，係喺生意失敗、失戀、跳樓。佢臨跳樓嗰時就話：有咩盼望咧？有啲人就話：即係信耶穌。我話耶穌，我咧就有一個特點嘅，我咧就即係好怕死嘅。你俾啲嘢我睇下，俾我信你啊！不過有個條件嘅，唔好發生喺我身上面。我見到好多人咧都係好慘咁食做。咁我做呢個祈禱咧，神咧真係俾我過去15年咧，我睇到好多即係唔同嘅經歷，但係咧感謝主，到今日我出嚟分享，我企喺度我自己話，神俾我咧即係一個好喜樂嘅人生，見到咩嘢咧我都喜樂。咁我信耶穌，點解會信耶穌咧？或者我講我背景先啦。我係一個好難信耶穌嘅人嘅，因為15年前咧，我都接近40歲㗎啦。咁一個咁老嘅人要信耶穌，好困難。尤其是我即係我3代咧，都係做醫子元寶嘅。我被教書之前咧，我喺地盤裏邊咧係做第一個阿頭嚟嘅。每日開工都要裝啲香，先至可以翻工。如果唔係咧，啲工人就話：喂，地盤出咗事，邊個孭飛啊？點解冇裝香啊？咁我每日都裝香。一個咁嘅人要信耶穌，真係好難。但係神係咁樣叫我信耶穌。喺15年前，當我做咗呢個祈禱之後，隔咗1個月嘅時間，喺我自己嘅車裏邊，我有個屋企人，當我揸緊車旺角嘅地方，突然間我後面有一個人係我個後仔，佢心臟病突發。咁我睇到人真係好渺小，你能夠做啲乜嘢咧？人係做唔到任何嘢嘅，但係竟然喺嗰日，可能喺3分鐘裏邊，喺太子呢個地方都過咗唔知幾多單頭連心，去到廣華醫院，孭住一個人做急症得，6個醫生圍住佢，就話：喂，斷咗氣幾耐？我點知啊？我喺太子趕嚟㗎。咁佢話：咁啊，做啦。咁呢嗰個後仔咧，終於過咗身。不過有21日嘅時間喺醫院裏邊係有生命。我睇到人真係好軟弱，但係喺21日裏邊咧，俾我睇到你屋企人全部有好多嘅心理準備，做咗好多事情俾我哋咧，係有一個平穩嘅過程。咁有一日牧師就問我啦：你信唔信耶穌？咁其實我唔知咩叫信耶穌㗎，真係唔知。咁就憑住信心咧，話好，我信，因為我做咗個祈禱，我見到一個冇咗氣嘅人能夠有氣，維持到21日。雖然呢個人過身，但係
佢有21人請個神職，因為冇氣就冇氣啊。咁我今日要講咩咧？就係、我信咗耶穌有咩改變咧？俾我睇到啲乜嘢咧？我睇到原來人咧係講緊好盼望。我呢幾日接到好多電話，有唔同嘅朋友打俾我，嗰、個仔咧又高考啦，話又爭少少啊，有咩辦法啦？咁我話有咩辦法啦？即係而家唔係以前啦，即係我哋唔係可以啊，不如擺你日條龍頭啦，冇呢樣嘢噶嘛。我話不過唔緊要，即係我都經歷過，因為我以前我會考都試過唔合格啊。我竟然咧會考唔記得考會考喎，即係我嗰日瞓醒覺嚇，今日要考會考啊，咁就冇去考，咁就肥咗佬啊！我都經歷過，所以睇翻人睇翻轉頭嘅時候，係你行嘅時候係睇唔到將來嘅，但係睇翻轉頭咧，你會睇到神咧係即係默默咁咧係保守住我哋。咁我喺過去15年，我深刻體會到。大家以為今日有一個叫做大學裏邊嘅教書先生嚟分享，大家期望啲咩咧？其實冇咩期望，因為我就係一個普通人，普通嘅一個男人有啲咩咧？大家咁多男人坐喺度，男人咧其實好苦嘅。屋企咧，我屋企咧有一個老婆，有個仔，有個女。當晚燈爆咗嗰時，佢就話：喂！換燈膽啦咁，邊個換咧？咪你咯，男人嘛。喂，交學費啊？邊個啊？男人啦。喂，唔夠力攞嘢啊？邊個啊？阿爸咯。呢啲就係男人啦。男人係乜嘢都要負責任嘅。咁係咪大學阿 Sir 係咪好有能力咧？可以同大家講，我都好有能力嘅，但係我發覺有啲嘢唔係話你有能力你就能夠孭得起，冇一樣嘢你能夠孭得起。我記得喺03年嘅時候，03年嘅時候大家有沙士係咪？但係沙士對我嚟講都冇乜大問題，因為當時我記得我太太咧有個病，我沙士之後咧。有一日，我聽見新聞講，阿梅艷芳咧就話，即係嗰日咧就過咗身。咁我聽見梅艷芳過身，我好緊張，我即刻就請假。喂，梅艷芳過身關你咩事咧？我請假翻屋企陪我太太，因為當時佢係同阿梅艷芳一齊做緊化療，我太太都係經歷緊同一。我覺得哇，咁大件事，我太太點樣經歷得起咧？咁我當時即刻請假翻屋企就陪太太過咗一日。咁我哋喺張床一齊祈禱，我話神，我哋有啲咩能力係可以勝過我哋嘅病咧？係咪男人可以孭起你嘅太太嘅一切嘅病？原來係唔得嘅。人係咪可以？我話老婆你嘅病俾埋我，係。咁但係我哋可以祈禱，因為聖經都話咧，即係凡事藉著禱告祈求咧，話俾神聽，神就俾我哋有平安。咁喺03年，我哋就係咁樣祈禱過咗1年。咁我記得嗰年嘅聖誕節，我當時我喺大學宿舍裏面住，行過又一城咧就係2分鐘嘅啫。每一晚咧11點鐘，大家去完又一城，就係 shopping 啊嘛。我每一晚咧就又一城11點鐘咧，我同太太咧可以享受成個又一城，因為冇人就走晒。咁我太太做完化療啊，又即係戴住頂帽咧，我哋喺度食蛋糕。係聖誕節有啲燈光嘅時候，我哋睇到，即係佢好享受，但俾我哋咧好享受。俾我哋咁嘅生活，可以喺又一城擁抱成個又一城喺度過咗我哋一段時間，就係咁樣。但係我話俾大家聽，今年咧已經係第8
03年到今日我係8，我太太8年啦，經過晒所有嘅化療治療，咩藥食晒，今日佢仍然喺度，佢同我講，我話我哋係即係戰友，我哋係老伴。我記得喺03年，我同佢一齊跪喺度，喺張床跪喺度祈禱嘅時候，我發覺點解我個太太有病？冇人會知，大家都問點解。但係喺祈禱裏邊咧，我睇到我自己一個威脅。我睇到原來我結咗婚16年咧，我都同太太一齊同我爸爸媽媽住。哇！佢為咗要同我爸爸媽媽住咧，佢可以翻工翻到11點，翻工翻到12點，因為實在壓力太大。咁所以佢好大壓力。咁我喺祈禱當中，我神多謝你俾我有咁嘅即係悔改。咁所以咧喺04年咧，我哋就翻咗去我哋祖屋住。我爸媽住喺隔離，我同太太住喺佢嘅隔離，即係兩間屋，一人一邊。咁咧過咗8年，好感恩，我哋可以一家人咧係住緊一間屋，我個父母住隔離屋，但係我哋都同咗16年。咁喺呢8年嘅裏邊，好似睇嚟好大咒詛，係咪？有病，好似好大咒詛，但係其實好大嘅祝福，因為我身上面孭住3個人，孭住一個太太，孭住一個仔，孭住一個女。我個女03年嘅時候，我太太病，我個女咧就有一個病喎，真係唔知點解香港咧啲醫療好好，由小學咧幫佢哋檢查下腰骨，發覺 S 骨即係攣嘅，咁醫療好好啊！喺醫師幫我開個 file， 俾件衫佢着，嗰件衫咧係硬膠嘅，我唔知大家見過嗰啲衫嚟，即係嗰件衫咧着住嘅時候咧，我敲佢背脊好似龜殼咁響嘅，咁我叫佢就敲喺背脊，咁就好好玩嘅，即係同個女打聲招呼，畫喺個背脊咧，咩好型。咁有一日，我行過我個女房門嘅時候，我聽見裏邊咧好大聲喺度撲，咁我好明顯知咧，我成日都敲佢背脊，我知道咩聲。原來咧佢喺度打嗰件衫，佢除咗嗰件衫出嚟打，因為嗰件衫咧係要着22個小時嘅每日，即係話除咗做運動，除咗沖涼咧，你瞓覺都要着住嗰件衫。咁我唔知大家諗下，做一個男人，你能夠做啲咩咧？係咪你有能力就可以醫治咗你個女嘅 S 骨咧？咁我發覺完全咧係即係冇能力，即係咁當時咧，我哋又係祈禱咯咁樣。咁好多謝弟兄啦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哋班相聯嘅弟兄就話：湯圓去你屋企祈禱咁樣，為你個女祈禱。咁成班人就衝咗嚟我屋企咧就祈禱。祈禱完之後咧，就冇理過我個女，就圍住我爸爸媽媽咧喺度，爸爸媽媽你就信主啦咁。咁我爸爸咧，我媽媽咧就即係佢一祈禱嗰時咧，我就入我櫃喺度話：主啊，即係感謝主啊！如果爸爸媽媽信耶穌真係好啊，不過咧我媽媽心臟病啊，唔好勉強啊！咁如果佢信主就真係好啦，如果唔記得咧就唔好勉強啦。咁咧我就祈禱啦，祈禱完落去落翻落樓下，因為我住2層嘅喺大學。咁落翻樓下嘅時候，我爸爸突然間大嗌一聲，佢話：唔好嘈，我信耶穌。感謝主。所以神要做嘢，人係諗唔到，人亦都唔知點解。但係我睇翻轉頭，我爸爸今年90歲，好感恩。咁佢食飯嘅時，你祈禱啦。咁就係咁信耶穌。咁係咪冇人理我個女咧？原來神親自咧醫翻佢。有一日，
我太太帶住我個女去一個祈禱會嘅時候，個女話神醫翻佢，咁我太太話：咁啊醫翻你啊，除咗個箍啦咁。我咧就好軟弱，我話：哎呀，除咗個箍啊，佢睇完醫生就除啦咁樣。個太太話：唔係啊，醫咗就醫咗㗎啦，咁就除咗佢啦。咁除咗個箍2個月，再睇醫生嘅時候，個醫生話：咦，你啲骨都開始硬淨，可以唔大箍。所以憑信心除咗個箍，至到今日都冇大箍。今年我已經21歲，嗰條腰骨好直，今日好直。神為佢安排咗一啲醫生醫翻嗰條腰骨，係想像唔到。當時我個女有病嘅時候，我話：我有咩辦法可以醫佢咧？我帶佢睇好多專科，睇唔同嘅醫生，睇到最後一個醫生同我講：我話醫生點解會亂㗎？佢話：喂，我都唔知點解喎。咁我話：點會冇得解啫？有科學㗎嘛？佢話：喂，唔係樣有科學㗎喎。如果有得醫就冇神啦咁樣。我冇嘢講，因為醫生話：如果有得醫冇神啦。但係竟然神就係咁樣醫咗我個女，21歲。好感恩佢琴晚同我講，有間學校收咗佢，下年就去，今年9月就去邊度讀書。我心裏邊孭住3個重擔，老婆、女、仔。咁我個仔又點咧？我唔知有冇時間，有時間冇時間拎埋嚟叫我得㗎，我唔會停㗎。冇時間講埋我個仔幾句。我個仔又係03年，我個仔小3、小4，從來一行出嚟個班房就喊，對咗一班同學就喊，佢永遠唔可以面對群眾。佢由幼稚園開始11點鐘起身就話：聽日要默書，我要起身讀書。我話得啦，以後你都唔使讀書啦。11點鐘要3、4歲又話要起身讀書，我話以後唔使讀啦。好大壓力，見到人就喊，讀書就好辛苦，要起身夜晚黑，就算而家佢都讀到2點鐘嘅，都我話唔使讀，唔好讀。但係到中學1年班嘅時候，即係佢小學，因為我唔俾佢讀書，年年都考20幾。到中學1年班嘅時候，佢同我講：佢話阿爸，好唔開心。我話點解唔開心？我考唔到第一。咁我同我太太就話：你都大個啦，如果你開心嘅，最緊要開心。如果你覺得考第一開心嘅，你考第一啦咁樣。咁我哋為咗祈禱。咁我仔好開心，跟住佢年都考第一，全級都考第一。今年中5啦，佢應該下個禮拜放學。但係點都好，佢半年前同我講話，考第一都係咁啦。我都想去外國讀書。咁我話：咁啊係嘅，呢年考第一，再過1年考第一，差咗你個年啦，不如出去見識下啦。即係喺今年9月又去英國，咁我2個仔女就係咁樣成長。我睇翻轉頭，我能夠做啲乜嘢咧？我冇同個仔補習，我冇醫治個女，我冇醫治我個太太，我唯一可以同佢祈禱。15年，我只係同大家分享，就話神冇話過我哋想耶穌。俾啲咩俾我哋？但係佢話過，佢話咧，我哋係有苦難，但係喺佢裏邊有平安。願我依靠嘅神都係你哋信靠嘅神。